自從我發咗我俾老婆打視頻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朋友仔咧對我老婆有一定嘅誤解，賦予咗我老婆老虎乸呢個稱號。查實佢喺現實生活當中係好賢惠嘅，而我喺呢頭家嘅地位亦都相當之高。唔信嘅你可以問下我3個仔女，喺呢個家邊個地位最高啊？爸爸。攞去。這年輕人。Thank you so much. You are welcome 頸渴啊！小心凍親喎。睇到未啊？小朋友好天真啊嘛，從來係唔會講假話啊嘛。中國人不騙中國人。冇錯啦。好啦，快啲同佢哋去沖涼啦，聽日仲要返學啊！我出去飲酒啦。我話俾200蚊我拍視頻，之後幾時有批准你去飲酒啊？加幾多錢得唔得？我而家要去癲字啊啦！